大家好，呢一個呢係穿繩訓練遊戲。我哋打開個盒呢，會見到3樣嘢。第一樣嘢呢係一沓嘅遊戲卡，第二樣嘢係一塊穿繩板，第三樣嘢呢係一條繩。玩嘅方法呢非常簡單。第一步呢，我哋攞起呢沓遊戲卡，跟住我哋抽一張出嚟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跟住呢張卡上面嘅穿繩辦法，去攞我哋條繩出嚟，就喺我哋塊穿繩板上面呢穿返呢個圖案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穿完繩啦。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呢，我哋自己穿出嚟嘅呢個形狀呢，同圖片卡上面嘅形狀呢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樣樣呢就為之完成遊戲啦。咁佢入邊呢有唔同難度嘅遊戲卡啦，我哋可以因應自己嘅程度啊、能力呢去選擇嘅。